想唔想聽聽佢嘅故事啊？也不過是分手。多謝晒天華哥。如果對於明天沒有要求，你哋想唔想聽聽呢佢嘅故事啊？其實呢個女仔好慘嘅，好慘嘅呢個女仔。你哋想唔想聽啊？聽嘅話俾我知啊。然之後咧，連翻啲人上嚟啊。唉，我連翻佢上嚟啊，我講講佢嘅故事啊，好唔好啊？其實咧，呢個女仔咧嫁咗俾佢咁多年咧，佢一次又一次原諒緊呢個男人，你知唔知啊？佢嘅娘家亦都唔好過嘅，因為佢娘家對佢唔好嘅，娘家有個細佬，佢娘家有個細佬，佢個老豆咧又唔係好舒服，係佢老豆唔係好舒服，娘家嘅媽媽咧亦都係好尖酸刻薄嘅，然之後咧收咗佢8萬蚊咧，佢就嫁咗去呢頭家。哇！呢頭家佢好慘嘅，你知唔知啊？好慘，多謝香戀，因為佢呢，我都未曾見過呢咁誇張嘅，嗰個背脊呢，全部都係瘀嘅，全部都係傷痕嚟嘅，甚至呢係有皮帶嘅傷痕。多謝香戀，多謝華姐，皮帶嘅傷痕、煙頭嘅傷痕，你哋有冇見過咁觸目驚心嘅？成半個背脊。懷抱既然不能逗留，何不在離開的時候一邊享受，等等我先吓。一邊淚流。10年之前我不認識你，你不屬於我。成個背脊都係煙頭嘅痕跡喎，你話痛唔痛啊？連個屁股下方都有煙頭嘅，係有啲窿喎。我唔知道你哋有冇見過咁痛苦嘅。當你見到嘅時候呢，可能你都忍唔住喊，係你都忍唔住喊，可能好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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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痛，好痛。係啦，睇我見到嘅時候呢，佢嗰隻腳都係爛咗好多嘅，爛得好犀利嘅，真係。未曾見過咁慘嘅女人。慘啊！好慘。佢問我唔知點算好嘅話，佢話小圓姐姐我點算好？我頂唔順啊！我就一直等你。佢話我頂唔順啊！我好瘋狂，我好驚啊！如果我再咁樣打落去，我會死啊！但係佢就好似個禽獸咁樣，佢將我領去同人哋唱卡拉 OK 啊！嗰個人對我咁樣，我點算啊？我當時好驚啊！我唔知點算啊！我咪攞個樽嚟幫佢咯。你哋可唔可以繼續同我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啊？因為佢唔夠膽嚟啊！佢唔夠膽嚟啊！佢一開始佢唔夠膽嚟啊！多謝呢個朋友隻眼嘅，佢唔知道點算好啊！佢話佢唔夠膽嚟，因為佢有個女啊，佢唔會放佢個女，佢用個女嚟要挾佢。佢話佢如果佢走咗嘅話咧，佢以後見唔到個女，佢唔捨得，你知唔知啊？咁我咪叫佢錄咗個視乜嘢頻咯，我叫佢收起嚟錄咗咯，係錄咗啊，我冇喊啊。可唔可以繼續同我點讚啊？不如我連線觀眾啊，連多一陣間啦。好矮啊個心。
世間的苦啊，要離散雨要下。多謝一直等你啊，多謝你連翻上嚟啊，連翻上嚟啊！我記得回家。你叫佢點走啊？一個外地嘅女仔，撐起屋檐，佢哋屋企喺度買屋嘅。放煙火，不管人世間多少滄桑變化。喂喂喂喂，係我。我聽到啊！呢個一針見血，你連翻上嚟啊！你講啊，係我叫佢錄噶，你可以錄音噶，你可以講噶。唔通佢唔反抗咩？咁你做嗰啲事咧係咪事實先？我做咗啲乜嘢？我想問我問你做咗啲乜嘢？你對佢做咗啲乜嘢？我對佢做咗乜嘢？我老婆，我想點教訓咪點教訓啦。你等等先，有人話我點解要揀喊？我有乜嘢喊咧？你邊度見到我喊咧？你邊隻眼見到我喊呢？我係一個女人嚟，我喜歡喊，因為我覺得我難受，我心裏邊覺得難受我就喊。我點解唔喊呢？吓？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我點解唔喊呢？我咩問題呢？我點解唔喊呢？我又冇打到你，你喊乜鬼啫？我唔係話你打，係我自己心痛，我自己難受。我同你講啦，我係要打死嗰個女人啫，我又唔係打你。你喺度搞乜嘢啊？佢明明佢抵打啊！我心難受啫嘛，我咪講咗啦咩？思妍姐姐，係你好啊，等我講兩句好嘛？你講。呢位阿叔點解燒烤場唔收你個？你講乜嘢啊？吓，係佢自家啊！你講乜嘢啊？收埋你去啊？點解唔收你啊？收咗你啦，吓，你先啦，咩燒烤場啊？男人對手攞去打老婆，燒烤場等緊你啊！明唔明啊？等緊你係嘛？吓？使唔使拉埋你？我同你講啊，個衰婆佢都係啊！你啊，佢啊，佢抵咯，乜你去先咯？咩燒烤場，我真係後悔啊！點解冇打瓜咗佢啊？我就係喺人生終點站做嘅，幾時都會拉你。嗱，我就想問你啦嚇，你係咪想溝佢啊？嚇？你係咪想溝佢啊？男人對手唔係攞嚟打老婆㗎，過咗戶俾你都得㗎。男人對手唔係攞去打老婆嘅。佢哋咁賤格，哇！你都想溝啊？點賤格啊？呢位阿叔點賤格啊？你推你老婆落火坑點賤格啊？佢就抵打。咁你唔聽話呢？我問你。我唔聽話，我幾時唔聽話？我幾乖啊？我幾順啊？阿叔，我點解唔聽話？你都叫順阿叔，你順到去賭錢啊？你呢啲廢牌啊，你都冇用啊！你佛山，我係個男人嚟㗎，知唔知啊？我係個男人係有姐姐㗎，知唔知啊？你唔有象象可以去賭錢啊？有象象可以蝦女人啊？你仲係個男人嚟嘅？佢唔係。你可以咁樣去蝦個女人？你唔好講你係男人啦。女人就應該三從四德喺屋企。你慳啲啦，對住你咁樣三從四德，我聽到火都嚟埋啊！你仲似個人咩？你連人渣都不如啊！我想問你一句，你點解用煙頭嚟燙佢啊？我幾時啊？你見到啊？我見到，我冇咁樣做過啊！我截咗圖。點解你老婆咁蠢嘅？佢應該睺你瞓覺嗰陣，我剪咗你。係佢蠢啊！係佢一次又一次咁樣俾機會你啊！佢以為咧你會變好㗎，唔係㗎，原來。就係佢老婆蠢咯，應該睺佢瞓覺嘅時候。佢唔識得去反抗啊！你知唔知啊？如果佢再唔走嘅，佢會死㗎。係佢自己唔聽話。咁你叫佢活成一個點樣嘅女人啊？我問你啊！佢收咗我8皮嘢，8萬蚊嘅禮金係咪？我想乜都得啦。佢如果夠膽反抗，我直接打瓜咗佢。我同佢講啊嚇，廢柴啊廢柴！驚你個口音都唔似佛山人啦廢柴！我想問下，原來喺大陸收咗禮金之後，可以咁樣虐待婦孺嘅咩？冇錯，嗱阿叔，我同你講，人咧係有人權嘅。呢個心口阿叔，我想問下你，你有冇讀過書？你有冇讀過書先？我冇讀過書，關你撚事啊！
你如果你既然你冇讀過書，咁你就直接洗乾淨嘅8月15啦，係啊，仲有個婦女權益保護法嘅，我話俾你聽啊。唔係㗎，我話俾你知，我其實所有嘅東西咧已經揾咗律師嘅啦，你老婆，我借錢俾佢，我借2萬蚊俾佢。哇，好把炮啊！借啲嚟用下啦。借啲嚟用下，後邊唔夠我話俾你聽啦，牲口你冇話你賠2萬蚊啊，你1毫子都唔賠啦。牲口，我同你講啦，你都笑到人哋牙都甩啦，你賠2萬蚊。你而家借翻20萬俾我先，係咪？你借2萬俾佢做乜嘢啊？你再講咧喺呢個，你再講喺度借咧，我話俾你聽，你就唔係借㗎啦，你係敲詐勒索㗎啦。你話叔，你攞幾多啊？我話俾你聽。呢個牲口，我話俾你聽，其實敲詐勒索個門檻係好低嘅，一下砌到你入去噶啦，你信唔信？唔使啦，佢後邊嗰啲咧，門檻係好低嘅。姐姐佢後邊嗰啲咧已經砌壞佢嘅。如果你再係咁樣去搞事嘅，佢後邊你家暴同埋咧對佢做嗰啲嘢咧已經有律師噶啦。你教壞我老婆啊，知唔知啊？20萬嗱，牲口多啊！牲口，你聽住嗱，我同你講，依家分就係一定嚟噶啦。咁你想點樣嗱？你講你想點樣？佢應該補償翻俾我咯喎。嗱，我話俾你聽，冇，你仲要賠償翻俾佢，你大概可能賠佢20萬到啦。你去打工啦，好冇？如果你打工打唔到，你就睇下你去邊度啦，你去做乞兒好，做乜嘢好啦？我要過日子啊！我要同佢白頭到老。俾埋佢啦，鬼同你白頭到老啊！死廢柴！唔係啊，我話俾你知，姐姐唔係哥哥，你肯定嚟得掂嘅，你嚟緊㗎，唔係講笑㗎，嚟緊㗎，嚟緊㗎。做乜你老婆咁蠢嘅？就係唔想嚟。你唔想都唔得嘅，你唔想都唔得嘅，已經問過啦。你而家喺度賴死嘅啫，其實。仆街小圓啦，你。嗱，仲有一樣嘢，小遠，我同你講，你叫佢咧揾個律師追加埋嗰個民事索償嗰個賠償嗰個傷口嗰啲傷殘費啊，已經叫咗啦。係啊，嗰啲傷殘嗰啲鑑定啊，嗰啲費用啊，同埋嗰個精神損失費啊，嗰啲營養費啊，全部計晒喺度，20到啦，20個啦。阿叔，全部問咗啦，問題佢冇錢嘅，我話俾你知，而且仲有一樣嘢，你洗乾淨賣嘅8月15啦，係啊，如果係我咧，我就對你落狠手噶啦，直接報咗咩噶啦。發夢啦，你呢班咩人嚟㗎？發夢。你係乜嘢人啊？我未見過咁樣嘅畜生啊，所以我先特登上嚟啊鬧你啊！你畜生都不如啊！我而家俾次機會俾你哋嚇，你有咩底氣啊？廢柴20萬！你有咁嘅人渣，你配喺一個人喺呢個人間咩？收聲啦，廢柴！20萬都攞唔出，講你係一個男人啊！鬼小圓，攞唔攞出嚟？佢唔係男人。嗱，我唔講呢啲嘢啦，哥哥，你等住啊，我隨時歡迎你連上嚟。好啊，咁你同我等住啦嚇！我同你講，你食慣呢啲咁嘅樣嘅啊！我日我全部記晒你哋嘅聲音㗎啦，你同我記住嚟啊！你我而家驚你啊！你仲可以點樣記啊？你都一屁股債啦，仲喺出邊欠債啊！你仲有邊個點樣啊？你明明都係一個大眾乞兒嚟㗎，仲喺度大人哋。知唔知啊？我而家俾晒機會俾你哋呢班爛地底嚟㗎啦！我同你講。嗱，我話俾你聽啦，你係牲口，第一你係牲口，第二你係乞兒嚟嘅，你冇錢。黑乜鬼意啊！你哋先至係啊！你係超級大眾乞兒嚟嘅，你呢個口音係佛山人，你當我傻㗎？你呢個口音啊？你邊度撈仔啊？你話俾我聽，佢自己鄉下都唔敢認啊，夠膽講出嚟咩？你呢個口音嗱，佛山啲人上嚟講話係咪咁口音？我知你喺中山㗎，我去中山都好近㗎，你知唔知啊？我同你講下，你而家玩恐嚇啊！你而家佛山邊度啊？你又多一條罪，你而家係咪玩恐嚇啊？咁你啊！你又多一條罪咯喎！你呢班爛地呢，同我等住嚟，我而家我要落去啦，我唔想同你講咁多。落去啦，落去啦！你梗係落去啦！你夠膽講咩人渣？唉，佢走咗，佢應該驚啊！佢廢柴真係冇用。係啊，佢驚㗎，因為佢本身佢有一屁股債㗎啦，叫佢老婆咧追加佢嘅時候，追加埋嗰啲其他，佢係咪真係揾緊律師啊？係揾咗㗎，已經揾咗㗎啦。得啦，你叫佢追加晒所有費用啦，燙傷啊嗰啲包括嗰啲後期嗰啲治療費啊，嗰啲營養費啊，精神損失費啊，全部計晒喺度啦。我發信息緊俾佢。放我落去啦，小圓姐姐放我落去啊！唔係好慘嘅，因為我真係見到好慘好陰公嘅，真係唔係同你講笑。
如果唔係嘅話咧，係啊，係好凄涼嘅。佢老婆邊度人嚟嘅？唔方便講，唔講啦。係佢老婆省㗎係嘛？咁啊，唔係應該廢咗佢。廣東省。哦，好佢老婆慘嘅應該廢咗佢，等佢做女人，就唔好咁多嘢講啦。唉，點解佢老婆連婦聯都唔會求助嘅？我又唔明喎。有時候人嘅心理係咁樣嘅，當你困喺呢個圈子入邊咧，佢會甘願受住呢個咁樣嘅人嘅虐待，以為有希望嘅，明唔明啊？佢老婆係咪冇讀過咩書㗎？都有嘅，但都好靚女嘅，好靚女嘅，嗯。咁啊，呢個叔係邊度人嚟啊？唉，呢個叔，呢個阿叔係邊度人嚟嘅啫？亦都唔方便講，等到時候先知道咯。都係嗰度附近嘅，咁樣咯。係咯，因為佢嘅私隱嚟，我一講咧，我會報封號嘅。OK，落嚟啦吓。係啊，我有咩事我話俾你知，我到時候喺度公佈。如果佢有咩事嘅，我亦都會小心。到時我見到我連上嚟啦吓。好嘅。咁如果你要揾我嘅，你可以錄。即係可以喺你個視頻上面講下，徵集下啲意見咁樣，跟住我到時再連上嚟，因為我有時可能要出去。OK，唔該晒你啊。拜拜。拜拜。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啊。若你踏過千